你成今日系有五首改歌啊？咸歌嚟噶。除定腐败个姿势，妖艳迷惑你心智。六个九，银行存款有，每晚晚餐一粒豆。样衰一日，样衰几倍。行到去医院等派丑，黄老吉等到气势呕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睇《二字大国际》。得奖先唱，讲多次第二关。因為我哋好似有唔知兩句定三句冇出，講第二季啲人就唔會問點解中間有幾個月冇出。同時都要兩週年。點解你咁清楚？首先就係喺動漫節嗰條片嗰位觀眾唔相信我，因為我點解冇電啊嗰陣時。然之後我喺配 VO 啲人就覺得我係屈你會上嚟啊，咁下次今日就真係上嚟啊！今日係通靈之夜啊，所以我哋嘅行爺係過嚟啊！趁你远走前喝杯酒，替你高兴心不对口，勇气不够别再深究，庆幸你逃出这关口，故作潇洒说喝到天光，千杯都不怕，要写下寻幸福别太牵挂，酒喝下哪里是家也不怕。咁就啱啱就聽完你帶俾我哋嘅新歌啦，係咁啊，應該我喺呢條片出嘅時候咧就已經出咗嚟嘅，咁所以就大家請即刻去聽一聽啦，呢首歌係好感觸啊！今日同平時有少唔同，首先講明先，今日係有五首改歌啊，係咁，其實阿姜嘅一路都有三首喺度啦，咁然之後咧，今次幸爺同埋阿慈咧都決定要挑戰姜老師啊，各改咗一首俾你，咁所以今晚咧你會比較忙，係啊，你有兩首歌要唱，期待一下到底姜老師忍唔忍到笑啊！咁我計分咧就係普通笑扣一分，笑出聲扣三分，笑到唱唔到停咗就扣五分，感情分係加減十分。冇錯，咁啊以往集數都係啦，若然有加分係可以攞到正數啦，哪怕係一同二就已經係好勁噶啦。咁我哋邊個開始先啊，姜老師？哇，慈先。OK， 好。我係阿慈，今日要挑戰嘅係長相廝守。除定腐败个姿势，妖艳迷惑你心智。喂，咸哥嚟噶。琴日买定一套小宝制服，扮女教师。然后你睇见兴奋片，却太大意，将曙光咬到极致，连续进入退万次，转廿个位置，听见骨髓无数次，由我到知。又幫人揼骨，又做女教師，即 cosplay。佢都好純情。遺傷兇手 ，OK， 首歌叫。回望最初，期望雷雨中坑對望，曾是附庸，我都聽講過，身家錢財超多，成個金礦再旁，纏住你手，換落時我輕波作浪，誰伴上方你當然揀我，想沖涼才摸光，而你推我落床，哇！你突然猛话结婚，问谁亦会嫁，等你死渣发达，除定就摆个姿势，妖艳迷惑你心智。前日买定一对丝袜靓网，都露晒脚趾，然后你睇见兴奋片，却太大意。此刻专向任意，持续向上摁万次，每六秒十次，听见骨髓无数次，弦歌越片。哇，好快要结婚嘅阶段喎，已经，情感快手嘅呢一首歌。好成功，呢一首系姜老师改嘅，系咪？梗系啦，系咪有啲问题要问翻？哇，死啦，要留意歌词喎，系。讲下首歌点解先？首歌应该系一啲嘅，系咪程式嘅工作者嚟噶呢个？
色情工作者，是一個賣淫的服務嚟嘅。哦，賣淫。咁個女主角喺夜總會度做，跟住又識咗個有錢佬。咁我有錢佬帶佢上房，跟住就突然間向佢求婚。跟住佢就同佢結咗婚啦，結咗婚之後就望住佢副身家，所以就買定啲小布制服同埋啲絲網靚物，就去誘惑佢做多啲，打上風，所以就係咁。好清晰喎，成個故事 story 啊！我問嘅問題係個富翁姓咩？嚇死啦 ！X 伯 ，X 伯係咪咩陳伯定王伯？答唔到，佢答陳少達差唔多，陳氏富翁。陳氏富翁。雨中坑对望，陈氏富翁我都听讲过。大家以为过嚟唱歌有少，但唔系神嚟嘅，系咯。但我 DSE 用呢个系。多谢。好。睇完你改咗呢首歌之后咧，更加令到我觉得我写俾你嗰首歌系啱嘅。唔怪之得咧，姜岭事先问阿慈，你唱歌个尺度可以去到几大？我话之前你唱嗰啲都 OK 嘅。我系 EG， 我今次要挑战嘅歌系一首讲追梦。不要隨波逐流，堅持自己的歌，就是以上。天天照鏡照到我灰，樣衰一日樣衰幾倍，嘴巴不似平常人類，個個笑罵我這張木嘴，慘慘慘慘無伴侶，鬱鬱突突我可怪誰，對眼个被歪丑的壮举，而我这个中辐射的样，韩国最贵的衣生也吹胀，同巷到底烟瘾，唇边一马响唱，围中间破个大型停车场，你我也要醒我巴掌，神都不喜欢这个衣裳，貌似炒咗些重伤，核爆于我面庞上，见过我以后，人人失信肉酸的。以上我都唔知啊，差啲超快嗰啲歌詞，但係都跟到曬喎，好勁啊！點解你咁中意寫啲樣衰嘅歌嘅？唔係啊，上次一事無成嗰個又係，呢個係成首都講，係啊，係啊，我諗下問你咩問題先，你挑戰我唔到啊！佢邊個地方窄，邊個地方歪？哇！對眼窄過鼻歪，哇！哇！好彩嘅，邊度似停車場啊？邊度係冤？我記得，邊度係核爆啊？我哋鬥快，眉心，眉中間好似，眉中間，眉中間，眉中間，都係佢係眉闊眼窄，佢可唔可以畫佢出嚟？係咯，其實你可唔可以真係咁樣出嚟？我覺得佢做咩啊？幾靚啊！多謝大家。大家好，我係恆仔，我嚟緊演唱嘅會係《記得梳頭》。6.9 銀行存款有，每晚晚餐一粒豆，唯有加氣養我的狗，日日攤喺狗竇。人窮窿，我試過一週都冇洗頭，只慳佢臭，逃人逃走。看條片咯，搞錯。荷包枯乾，銀紙飛天，天逼我吔屎。唔開花灑，能減開支，冷氣開不建議。懶了70%牙齒，白頭皮滿面，但卻夠錢添加啲醉意。6.9銀行存款夠，這晚晚餐一杯酒。為喝酒獻上我囉柚，但沒一位選購。迎台風，降雨那一天都當洗頭，窮又臭，但學葡萄芳香名酒。哎，冇啦，好
想聽埋落去佢嘅結局係點樣咯？我想聽你會問啲咩？我好想解釋下首歌。我真係有緣人乜嘅？我都有嘅。因為平時夜晚凌晨翻屋企都會見到啲阿伯喺啲街邊度攞支酒，喺度飲，但係又瞓街喎。但係佢冇地方住，但係有錢飲酒，所以就係送俾佢。冇得洗頭，係冇得洗頭。好慘啊！買攞油啊！係冇人轉購啊！冇人轉購，冇人轉購，勁慘喎！你有冇問題要問佢提？去到一改完唱嗰首歌咧，一諗問題佢就劇曬喺度。我驚我問得太簡單。點解六個九咧？因為啱音。有啱啦。咁你係住喺邊度嘅咧？哇哇嚇！有房嘅。你兩個字。個空間係啦，個字。九有冇關係㗎？哦，識睇啊，因為九竇加俾阿新啊，九竇。我記得咁樣養狗竇咁樣，佢係為有家氣養自己隻狗，去霸咗個狗竇。哇！隻狗好優質啊！住嘅地方咧又賣攞油又冇人買，但係我唔使交租喎狗竇。佢有錢飲酒真係好唔健康。好嗱，咁去到呢一度咧，就係時候到你咯。想唱邊首先？啊，你揀咯，想唱你嗰首。好啊！我係姜鈴樂，我依家要唱嘅係阿詞改嘅《時間的初衷》。我腳上那脈搏收縮擴散亂跳，韻雞正衣身體過形怪叫，心肝肺脾腎沒法竅，天價搶機我都照，經過沒意義了，結塊亦真大了，分秒生存掙扎，陰莖穩和上脈，無錢的我等器官，剎那已經出發，行到去醫院等派籌，黃路吉等到氣勢嘔，和牙姐勁痛鼓掌等到嬲，肥豪都等到變勁瘦，任血液流走，路蜜雪再靜候，來等到最後甲狀腺苦抽，又坐壓一到某個兜，梁美芬出手舒困憂，不過她面容極甜亦回眸，神魂顛倒心欲上溝，若愛食蓮藕，想抹大個口，只盼望我亦有命能夠變成玩偶。好跳啊！呢曲知唔知呢首歌系讲乜嘢？唔知啊，系咪叫人病向钱中医咁样？其实佢一个同啱整容嗰人差唔多嘅故事，一个惨痛嘅经历，即系佢排器官。大家都知啦，呢一个器官买卖喺世界各地咧都十分猖狂，跟住呢位啲人系我睇咗纪录片引发出嚟嘅。哇！咁跟住个结局系咩咧？个结局就系其实佢遇上咗真爱啊，梁美芬啊，好有愿意为佢而等到，即使哇等十年都等唔到器官，但系都即系成功争取啊！佢冇争取到噶，纯粹系愿意为咗佢而挨到死嗰刻咁样咯，有一个生存意志咯。愛情故事嚟嘅。哦，變性玩偶係啊，變性玩偶啊，愛情變性玩偶係一個變性，係我都想問，佢係變咗性玩偶，點解噶？咦，全差啦呢啲嘢，留翻啲空間俾我。有問題問你，係邊個金童鼓掌啊？我知，汪雅姐，哦，我又係姜鈴樂，不如不，我要唱嘅係恆仔改嘅《不如不見》。咸湿佬系好恐怖，咸湿个芝士汉堡，咸湿佬生活极枯燥，行路唔会去睇路，咸湿佬。找卡數，鹹濕到公仔當寶，鹹濕佬拎住大公報，行落去撥爛禱告，又發夢發著衛生巾的廣告。
掹分着点算好，再想下啲脱毛，想下长度，想到整晚瞓唔到，又发梦发着瘦身嗰啲广告，身体有啲位变粗，已经冇乜退路，点样算好？点样变正常？平静地想想，不如歌唱。我学生订做俾你。首先首歌个 range 好啱你，另外个歌词就我观乎你一路呢个节目改嘅歌词，所以你而家喺度唱呢首歌就纾解咗，同埋。想到嗰啲嘢嘛？諗到啲咩？呢首同頭先嗰個都有性玩具，都有公仔喎。係啊，大家都睇係度身訂做咯。好好啊，演繹緊。有冇問題問啊？點樣鹹濕個芝士漢堡？鹹濕邊一層？睇咩報紙啊？大公報。係啊。成首歌出現幾多次鹹濕好啊？哇！呢、這個難，唔知喎，四次鹹濕咯，呢八次，係四次，我中咗啊，加分，好嘢，好嘢，多謝。姜老師覺得我哋兩個作品，即係行爺，你點評我個作品先？係啊，我覺得幾有創意啊，好冇畫面啊，因為啲畫面跳嚟跳去咯，係啊，跳嚟，啲角色出現得好，出現咗係啦，我梁美芬出現咗呢個汪阿姐啊，呢個比較多，跟住黃老吉好似變咗個人。黃老吉係嘢啊，嗯，係啊，但係你寫到佢好似個人。你當係一個借代嘅方式咁樣象徵佢係一個中年男性咯。哦，好啊。講你加分先。其實加分。好啊，依家要公布成績啦。阿慈笑出聲有四次，感情分有六分，因為佢答啱埋其他人嗰啲。bonus 分嚟嘅。總分係負六分。依支笑一次。笑出聲兩次，感情分六分，總分負一分。恆仔笑一次，笑出聲三次，感情分四分。有咁多次咩？點解感情分咁少？因為你冇答個問題，負六分。我時間的初衷笑咗三次，笑出聲兩次，感情分七分，哇，好高！你答得快啊！總分負二分。不言不見笑咗四次，笑出聲三次，感情分九分，點解？係初初話減，然之後你話唔知咩要加，咁咪加俾你咯。不如不問啦，應該就四分啦，而家咁負九分係 sorry， 我最低分，好嘢，好嘢。照舊啊，通靈之夜嘅今集係照舊嘅，咁姜老師依然係會揀一首改歌出嚟，去將佢成首做個 full version 嘅。咁到底揀邊一首呢？咁就喺呢條片嘅置頂留言嗰度啊，就揀翻啊投票撳 like 啦。邊一首歌你想聽全首嘅改歌咧？就係嗰個渣渣，咁姜老師就會找曬成首嘅數啦。話想特別讚佢嗰個好認真嘅 MV 製作，係啊，因為連改歌。我哋表演者都有 MV 睇咯，係喎。但係有趣嘅地方就係其實每一集咧都淨係得我哋唱嗰啲人有得睇，係咯，冇播過出嚟喎。但係我又唔知道點樣可以成個 MV 霸曬一格咧，所以我真係諗一樣嘢，我試下將佢擺喺會員裏面。好，多謝咁多位嘉賓今日上嚟啦，咁我哋就如無意外，下個月嘅改歌詞再見，拜拜。有冇人想学剪片？穷啊，卖心得。啱就想开始拍 YouTube 或者投身剪片行业嘅你，见过出面好多学校又或者正规课程，其实都冇专门教一啲剪 YouTube 片嘅技巧或者心得噶。咁所以我今次就决定唔系教吉他，就将我呢八年入面嘅剪片经验全部 group 埋做一个速成班。放心，会由零开始教起啊，手把手教学啊，四堂入面一定学识，除非你太蠢嘅啫。但系睇开我。你都應該知道唔會有可能蠢得過依住大個仔㗎啦。報讀呢個班咧，你仲可以得到一堆我咁多年以嚟儲埋嘅超方便剪片素材啦。另外，其實我自己都好多 YouTuber 朋友咧，係好想請剪片嘅。呢個都係我自己開呢一個班嘅另一個原因啦，就係我真係剪唔切啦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喺呢條片立下嘅 description box 度撳 link 報名。多謝，拜拜。